係冇錯。你幫佢斬埋咁就個肉我哋直接送到去嗰度。我直接送上門添。哇，咁交關啊！就咁樣啦。哦，嗰啲街坊多謝晒啦。順德嘅燒鵝咧，佢個皮咧嗱，你睇呢塊就知㗎啦，佢係咁樣嘅脆皮嘅，佢就唔似係東莞嗰啲咧，東莞嗰啲咧係嘅時候咧，或者叫醬汁啦，一定要係夠甜啊，佢有麥芽糖，好香嗰啲香杏仁香味啊，好正好正，同埋好滑啊！哇，滑到，唔好再搞啦！觀眾大家好，而家朝頭早差唔多夠11點啦。我所在位置係順德，我今日咧過嚟食燒鵝。咁咧其實先後咧我已經嚟咗一段時間㗎啦，10分8分鐘啦，停咗喺路邊。咁啊等燒鵝店開門，就喺前邊嘅啫。呢個地方咧我係第二次嚟嘅。咁啊上一次同老婆嚟市場買菜啦，裏邊都好刺激、好熱鬧嘅。燒鵝咧就第一次咯，喺前邊我都見到紅色嗰個。咁我仲記得咧，上一次嚟呢度嘅時候咧，同老婆買咗盆蘭花，咁嗰盆蘭花咧都冇得7七八八㗎啦嚇。我老婆話：俾人呃咗啦。咁我心諗你都俾得人呃，因為我老婆咧屋企嗰啲長輩好多都係種花謀生㗎嚇。咁我老婆種花咧都比較有心得咯，即係種佢就生嗰種唔知點解，但係就係嗰盆蘭花唔得啊。不過咧燒鵝就冇問題嘅，係前邊啊文記。個名叫文記，咁啊黃金鵝咁嘅呢度啊紅色呢間，就係呢度啦。順德燒鵝天花板，老細已經喺度飲緊茶，應該係迎客㗎啦。其實咧，香港嘅觀眾知唔知咩叫天花板咧？天花板即係最勁嗰個啦嚇。咁最勁，如果你喺香港咧，我哋研究咗好耐，喺社交媒體問咗好多人，究竟天花板即係咩意思？用香港嘅流行詞語應該叫世一啦嚇。冇錯啦，就喺呢度。嗱，就喺呢度啊，11點半開工，咁啊而家都已經有得食㗎啦。咁啊阿老細整好就得啊，個燒鵝嗱就擺喺呢度啊，得喎嚇。哇！呢個燒鵝啱啱新鮮出爐喎，啱啱出爐。我企喺度都感覺到啲熱力啊！嗰個係汁嚟嘅。呢個汁嚟。哦，我即係有客人落咗單就係冇錯。你幫佢斬埋咁就個肉我哋直接送到去嗰度。我直接送上門添。哇！咁交關啊！就咁樣啦。嗰啲街坊多謝晒啊！坐低咗，咁個環境都幾好。咁其實我係做咗少少嚟，咁但係咧，阿老細話：你煮好就有得食㗎啦。咁我肯定係會食燒鵝㗎啦。兩個選擇嘅，第一個咧就係呢個，咁啊呢個係68蚊一例，或者叫一份啦嚇，就咁嘅。咁你山長水遠嚟到，梗係叫一例㗎啦。咁但係我又想有啲拼喎。即係譬如裏邊會有其他叉燒啊呢啲咁嘅，就係試下媽寶飯、蒜蓉白切雞飯，白切雞飯我就不必啦嚇。仲有燒鵝瀨粉、叉燒瀨粉，咁勁喎！古法叉燒78蚊一例。咁嗱，其實咁嘅一日食唔晒咧，我會打包今晚翻去自己再慢慢食過嘅。煎釀雙寶，鵝腸魷魚好多選擇喎。拼盤呢個係碟頭飯，媽寶飯、三寶飯，三寶飯係有。三寶飯係雞燒鵝啊！我睇唔到，連呢啲碟頭飯都有。之外咧，仲有湯啦，飯啦咁嘅。就點冇餐啦嚇，燒鵝一例，叉燒一例，咁啊叫咗杯汽水加個白飯，就係咁啦。呢度咧係大良啊，咁如果各位觀眾咧想翻嚟順德人玩，你淨係識得步行街咁咧，
如果你係初期係咁做嘅話，都冇問題，因為我都係咁做嘅。但係如果你慢慢嚟得順得多咧，你想去多啲唔同嘅地方，但係又唔想咁遠喎，咁咧我嘅推薦咧就係呢度附近啦。咁呢度咧隔離咧，呢度屬於大良啦，咁隔離咧叫近良市場。首先咧，你唔記得個路名，記呢個嗱羅定邦中學，我相信大家應該知道邊個係羅定邦㗎啦嚇，咁啊好好記嘅，尤其你嚟自香港嘅話。咁喺呢度附近咧就好多餐廳嘅，好多嗰啲順德菜美食啊，大人話大間咁啊，大間都有。譬如我哋而家其實喺順峰山公園嘅西邊嚟嘅，OK，sorry 東邊有啲咩美食你打開地圖其實都見得到。譬如話上次我哋去到冇乜人嗰個商場咧，大榕城啊。咁又喺隔離嘅啫，咁嗰度咧就有粥底火鍋啦，水仙頭私房菜啊，又或者我哋附近隔離呢度仲有11道風味深夜順德魚生燒鵝再嚟燒鵝再，應該大家都聽過啦吧？冇理由未聽過啦，我未聽過今次記住佢啦。乜南記啊，各種啊呢啲全部都好好嘅，可以咁講係。你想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再食得深入啲，但係又唔想話去上次嗰啲排骨飯，排骨飯唔係唔好，即係但係咧嗰啲咧就相對 local 啲啦，可能唔食下煙仔啊咁嗰啲咧，嗰間其實已經算好嘅啦。咁我又想坐得舒服啲新淨啲，咁呢啲就好。哇！呢個燒鵝啊！即係我咧係諗住打包帶走嘅啫，所以咧先至叫一嚟，如果唔係叫個碟頭飯咁啊30幾蚊都得嘅。呢個65蚊咁大碟，咁下邊應該係電嘢嘅我估，不過唔多喎。喂，睇到哇，好靚添喎！老細仲要俾個比例，呢啲咪天花板咯，係咪？呢個燒鵝店嘅好處咧就係唔似燒鵝座都好，唔係唔好，但係咧你要等時間，同埋咧佢都幾多人嘅。呢啲咧有少少似茶餐廳咁嘅形式啊，咁你叫杯嘢飲，食個燒鵝，咁你唔使大排筵席咁樣叫到一枱嘢㗎嘛，係嘛？幾好喎！我應該食邊嚿先咧？仲有叉燒味道。同大家科普下順德嘅燒鵝咧，佢個皮咧你睇呢塊就知㗎啦，佢係咁樣嘅。脆皮嘅，佢就唔似東莞嗰啲咧。東莞嗰啲咧係硬身啲咁啊，各有千秋啊！我唔係話嗰啲唔好食啊，嗰啲都好食。咁樣嘅，啲鵝咧呢度有肥膏噶嘛，咁咧師傅咧就會用佢高超嘅刀法咧就批咗佢，或者叫刮咗佢啦咁嘅，咁起身咧就冇咁邪惡。其實我哋通常係中意食呢一種多過東莞嗰種嘅。咁東莞嘅都有東莞好食啊，都係嗰句。個皮咧咬落去咧，我未試過咁鬆化燒鵝皮。大家有冇試過乳豬？好靚嗰啲咧，差唔多就係嗰種感覺。個皮一咬落去咧，佢係真係可以片出嚟咧，做嗰啲片皮鴨嘅。咁但係咧，片皮鴨啲肉就唔好食嘅，淨係食個皮嘅。順德燒鵝咧，兩樣都好好。呢個 really good 真，好耐未試過咁靚。同埋咧，燒鵝一定要新鮮好先頭老細攞出去嗰隻咁咧，嗰隻好食啊！我欣賞緊燒鵝嘅時候嘅叉燒度啊，佢係呢種半肥瘦嘅，呢個部位好食啊！諗唔到份量真係有咁多，呢度份量唔足夠，我以為好少嘅啫，最多得2行嘅啫。咁我繼續食埋嚿燒鵝先。哇！呢嚿咧應該最好食嘅，呢個留翻今晚再嘆下。我想試下呢一邊，呢一邊咧都唔算好肥喎。呢邊啲肉咧香啲，跟住咧點下酸梅汁，汁咧同其他嗰啲都唔同嘅，即係其實每家都係有每家做法嘅。喺順德啊、東莞啊呢啲地方咧，佢唔會話每家加咗一個口味啊，唔會檸檬茶都唔會啦。咁
佢哋都係有自己嘅工場㗎。試下呢個，同樣都係佢呢個皮咧，因為好似嗰啲燒乳豬皮，但係下邊咧一樣係有油脂嘅。咁咧好似一個咩披住燒乳豬皮、燒乳豬味道嘅燒鵝咁。如果嗰啲未食過嘅，或者燒乳豬都到下嘅，啲老食客嘅唔咧，真係幾好。同埋咧唔會好鹹，我好怕好鹹啲燒鵝嘅，唔會。佢裏邊嗰啲調味咧、五香粉咧、各種嗰啲味料咧，唔算落得太多。同埋佢唔會燒到好濃嘅，大家睇下呢部分，佢仲有少少見紅，個肉咧係好嫩滑嘅。遊客咧就係中意呢一種多啲嘅，咁頭嗰嚿都好好。其實咧最值得欣賞嘅就係個皮咧，同埋一咬落去嗰種喺裏邊係有汁嗰種感覺。我想識佢下邊邊嗰啲係個頸嚟嘅，你有時候識食咧，下邊呢啲仲好食，不過我唔識啊。或者係夾嚿肉，呢個冇皮嘅，師傅喺斬工度，佢又唔會話冇晒啲肥咧，冇晒啲肥，冇口感啊，冇嗰種爆汁嘅感覺。但係呢啲肥咧又恰到好處啊！即使係呢一嚿咁啊，或者先後呢一嚿咁樣，佢係有油脂有邪惡感，但係咧又唔會話食完之後，我好流啦，一嚿嚿啦，冇嗰種感覺，真係忍唔住繼續食。呢一嚿咧已經算肥，但係都唔算好邪惡嚇。我試過啦，今晚繼續嘆啦，接埋試下叉燒。大家中意邊一部分嘅叉燒咧？佢呢度係冇全瘦嘅，嗰啲一點非常之好。全瘦咧食一嚿就夠。咁啊呢啲咧，佢就唔係嗰種我哋或者會叫老娘叉燒，即係外邊係好脆嘅。嗰啲咧第一啖好食，但係食到落身咧就會比較邪惡嘅。呢個咧係呢個有少少燒燶嘅。就係要呢種啲豉油咧，有少少似啲黑豉油嘅感覺，即係好結身嘅。靚叉燒嘅豉油咧，或者叫醬汁啦，一定要係夠甜啊，佢有麥芽糖嘅。就算你個叉燒上邊咧麥芽糖唔夠咧，你要搽翻啲叉燒啦。因為咧，通常咧洋人啊，除非佢唔食豬肉，咁 OK。如果唔係啊，叉燒話佢哋比較容易接受到嘅。好似啲部位咁 BBQ pork 啊嘛，係咪？你燒嘢食咁要搽啲蜜糖啊落去先得噶嘛，幾好。同埋喺肥肉嗰部分咧，唔算太油膩嚇。接落嚟試埋呢個部位，呢個部位咧感覺上就瘦啲啊。而家11點半啦，開始有其他散客嘅。唔錯。喺食得出有少少師傅嘅心思嘅，佢落咗少少酒，但我嘅水平咧，我係食唔出係玫瑰露酒定係米酒，但係咧我係食得出有酒味嘅，而且咧都仲有嗰種酒嘅香味。呢個叉燒都好有心思嘅，都係好邪惡，燒到好燶嗰種㗎。但係咧都係有五花嘅。果然順德美食啊，零舍不同啊！講得咁好，又講下交通路線啦。我哋講，如果喺呢度咧，去廣州南站咧，搭公共交通工具咧，係需要1小時15分嘅。呢度近良市場，咁你坐到去東樂路地鐵站，但係要坐巴士，但係我當然唔建議咁做啦嚇。呢度離東樂路地鐵站有幾遠咧？就係咁啦。OK。咁如果喺東樂路地鐵站去廣州南站咧，東樂路地鐵站去到廣州南站，你係需要48分鐘。咁但係咧，如果你話揸車過去嘅話咧，你只係需要30分鐘就到嘅。一餐我食飽飽，咁我會繼續帶大家喺附近行下嘅。
又或者行下市場，或者行下大良呢度啦嚇。因為咧其實大良咧係順德為數不多咧，你可以行下地方，其他好多咧都係會旅遊景點比較分散嘅嚇。呢個都唔錯，呢個都唔錯，食飽飽啦，真係幾好。同埋我有少少忍住咧，留翻啲今晚繼續食。佢嗰個鵝個燒鵝皮真係一絕，我好耐未食過咁靚嘅。對上一次有咁靚，可能真係東莞嗰個朋友帶佢咧，嗰個啱出爐嗰間就拍得住。再對上我已經唔記得啊，萬年燒鵝。但係萬年燒鵝好貴嘅，好似先頭嗰個份量夠膽收成100蚊嘅，即係我講嘅燒鵝。咁至於個叉燒咧就見仁見智啦。我係中意食呢一種嘅，但係咧佢中間嗰部分咧，即係我都係打包嘅，就肥咗少少，其他幾乎冇乜可以挑剔㗎啦。咁至於你話嗰種外邊包住好脆皮嗰種叉燒咧，嗰種咧就好食啊，都好食，但係嗰啲都係好油膩嘅。咁你食太多都唔好㗎嘛，係嘛？咁偶爾放縱下也不妨。咁啊接落嚟咧，我帶大家周圍行下。呢度大良市區，咁啊前邊係市場，市場我唔過去啦。我記得前邊行前少少咧，仲有啲糖水鋪啊嗰啲嘅，或者我行完等陣翻嚟再去食啊。咁上一次同老婆嚟嘅時候咧，係去飲茶嘅，都喺呢度附近嘅啫嚇。黃丹基冇記錯嘅話就咁上一次嚟嘅時候咧，天氣熱，咁啊匆匆而來，匆匆而走，仲要俾人叫買咗盆花。今日咧就涼爽好多啦，有涼茶飲喎，1律5蚊杯。裏邊行入去就近良市場啦。咁佢分咗兩部分嘅，之前過去啊嘛。一部分咧就係室內嘅，一部分半戶外嘅。咁都幾熱鬧嘅。大家如果係翻到嚟，呢個時間又唔知點解咁啱走得到喎。其實行下也不妨㗎嚇。同埋呢度停車都幾方便嘅，因為路邊咧係有好多嗰啲收費公共停車位㗎。變一個食家啊！澳門車但係左軚嘅咧嚇，呢個阿靚女噴緊入去，應該係真哦。佢二色牌咁啊，正常㗎啦嚇。識食啊，都應該係內地人士嚟嘅。會往呢個方向行過去，咁啊行下啲村附近啦。咁啊其實咧嚟到順德咧食燒鵝仲有幾個地方嘅，唔好講太遠嗰啲啊。北滘大良呢個區域 OK， 一個先頭嗰度啦，嗰度咧就似茶餐廳多啲嘅。咁你可以食個燒鵝瀨粉，你唔需要大排筵席，4個餸擺晒喺台面嚇。呢個係佢嘅優勢。咁如果你話想再去食得，再想食得本地人啲嘅 local 啲嘅，咁可能會燒鵝再會好啲。咁仲有一個咧就叫做燒鵝鬼，九大簋嗰個鬼都係唔錯嘅。呢度又有燒鵝食喎，豆豉鵝96蚊半隻，呢啲似茶餐廳感覺。嚟到午餐時段，又睇下啲順德人午餐係食咩啦？嗱，又係燒臘。我哋廣東人咧係好中意食燒臘㗎。一樣係96蚊半隻，所以其實先頭嗰度唔算貴嘅啦已經。簡單睇個市場周邊嗰啲食店，始終都係燒臘店最旺啊，係嘛？就算係雲吞麵店都唔夠燒臘店旺。得嗰啲美食咧係要捐窿捐下先揾到。呢度一個係燒烤，不過就宵夜時段先開門。我都記得好多社交媒體曾經有講佢，嗰就食腸粉嘅，嗰個叫做肥仔筋腸粉。中午冇乜人喎，仲有呢個先頭都講過，咁啊中午時段都唔迎客啊，所以中午咧就要去食燒鵝就係咁解啊。魚生桑拿雞、豬雜粥。桑拿雞好好食，尤其如果咧到冬天咧，我真係強烈建議大家試下。又或者嗱，如果你夜晚黑可以食宵夜，有啲人唔食得㗎嚇，食咗身體唔好，咁啊冇辦法啦嚇。新鮮豬雜11點送到，
又或者魚生都有啲人食得，有啲人唔食得，我就唔中意食嘅。呢個係淡水魚生啊，都有，勁唔勁？咁佢見到咧裏邊係做個爐咪燒鵝嘅咯，嗱老細啲魚送到啦。中意食淡水魚，順德人又好有心得㗎，一定要新鮮，唔新鮮唔埋單。呢度又有一個我呢個四川嘅呢個不講料，呢個我都麻辣燙嘅不講料。多咗好多呢啲咁樣。方向行翻過去咧，先係我所講嘅市場嗰個戶外嗰部分嗰度嚟㗎啦。咁啊，順德呢邊咧就其實好多地方咧開車會方便啲嘅，但係慢慢行下也不妨。但係你話好似翻到去廣州咩龍津路啊、西華路嗰啲感覺咧，就相對冇咁擁擠咯。唔知大家覺唔覺？咁前邊都有啲屋苑啊、樓盤啊咁有個早餐店石磨腸粉。咁呢個唔係重點啊，重點係前邊呢兩間，尤其咧右邊嗰間嗰個門口咧嗰塊牌咧，好似就嚟爛落嚟，咁就係燒鵝菜啦。如果同老婆嚟嘅話咧，首選係佢啊嚇。我仲記得嗰陣咧，疫情個人啱啱好翻少少啫，就係嚟呢度食噶啦啊，燒鵝菜。咁啊，去到之街係好火爆嘅。燒鵝菜冇位咧，就喺隔離嗰個有骨氣嗰度食咯。咁啊，好似係食魚㗎，係啊呢度。仲有鹹魚頭骨粥，不過好似都係夜晚先開門喎。啊，順德人真係好似唔使交租咁喎。咁啊，燒鵝菜就係附近一個好出名㗎啦。啊，面前呢度啊，門口停滿車咁，你就知道，咦，有好嘢食喎。度係有骨氣，都係食燒鵝嘅喎，裏邊，裏邊係會呢度係會坐得舒服多過燒鵝菜嘅嚇。魚生添啊，你睇個魚生好似切到一朵花咁嘅。我都係唔係好敢食嘅。呢度燒鵝菜中午呢個時段工作嘅，尤其今日星期一就冇乜人嘅。平時好火爆啊，停滿車揾車位都冇，打交咁啊！以前啊，我開歐拉嚟，啱啱攝到個位有位停嘅。咁啊，其實如果大家有時間咧，係唔需要一定要趕最多人嘅時候嚟食嘅。而家大爆位。通常咧有間咁嘅餐廳咧，附近嗰啲小食咧都會帶到火爆啊，好似呢啲咁樣。之前都冇啊，咁你食飽咁啊，哎呀唔想再去啊！尤其你係遊客，你唔識路噶嘛，咪整個雙皮奶咯，咁都不妨嘅嚇。水牛奶加水牛奶等於2瓶水牛奶，水牛奶加雞蛋加蛋黃等於順德雙皮奶。小黃薑就係薑撞奶。有個餐廳會唔會就係燒鵝菜佢哋再攞多個位置咧？咁啊，今日就冇得客人就唔開門咁解嘅。我覺得會係冇招牌，可以擺下土地公添。我唔講咁多啦，我行翻去外邊嗰度。呢度仲有個披薩添啊！意大利菜手工披薩，勁喎！真係多咗好多喎！呢度有一個甜品店。咁大家以後翻嚟咧，如果你同啲朋友嘅幾個人嘅，咁可以試下燒鵝菜咯。如果你想坐得舒服啲嘅，咁去翻先同我嗰度咯。但係咧呢個附近就多啲小食啦。咁至於披薩就應該冇必要嚟呢度食啊，好老實講。有啲觀眾之前有位觀眾咪話佢喺中山住嘅，咁啊有內地車牌嘅，咁啊可以揸住車周圍去嘅。市中心咧唔適合。但係順德咧就冇問題嘅，但係你唔好揀大節最多人嗰啲時間嚟。嗱，好似呢啲村咁，其實你可以停㗎，你唔使專門走去揾個停車位㗎嘛。就算好似我先頭咁有公共嘅車位，再同埋仲有一件事情咧，大家要知道啊，尤其順德呢邊啊嚇，或者南番順呢啲地方咧，南海咧嗰啲餐廳咧就多啲停車位嘅，順德咧就會少啲。不過如果你係去佢嗰度食飯咧，即係只要唔好太過分咧，都冇所謂嘅。佛山就唔同啦，佛山咧就管得好嚴嘅。
佛山咧就因為城市化管理比較好啊嚇。呢度咧，譬如人哋城中村，你市政係唔可以入嚟管，話我抄牌。咁但係前提就梗係你唔好頂鬼住人哋嘅門口啦。邊呢幾位咁人哋嚟呢度食飯，咁你停架車喺度唔得咩？係冇問題嘅，就唔使話好似我哋翻到廣州咁樣，哇！真係你揾個車位真係攞命啊！咁但係你話停過嚟呢邊咁樣頂住呢啲，咁梗係唔得啦，係咪？呢啲五金店梗係話鬼你嘅啦。執好似架車咪周圍食咯，似乎呢個仲好喎，阿叔叔幾開心食得。唔得都中意要揾停車位，嗱呢啲又有嚇，好方便嘅。我終於嚟翻呢個地方啦！我唔知佢有冇開門㗎嚇。大家睇唔睇呢件逢北記3個字？咁我想去嗰度食少少甜品嘅。咁但係我真係唔知佢有冇開門，但係我記得佢係喺呢個位嘅啦。我過咗對面馬路先再講嚇。如果佢冇開門，我哋第間都得嘅啫。大良呢邊咧就唔同啊，順德其他地方啊，行下都得嘅，係有啲嘢睇下嘅。其他嗰啲咧真係望山跑死馬，睇見嗰度你唔揸車過去係唔得嘅。大良呢邊係會好啲，開咗門啦嚇。以前咧去食排骨飯嘅時候講過咧，喺順德咧佢哋啲巴士啊唔係好多嘅咋。咁但係咧大良例外啊，大家知唔知前邊有2部，其實好密㗎。大良呢度係密過下邊都好多㗎嚇。嚟呢邊咧，你就可以考慮一下，喂，係咪我坐下巴士，再轉過去地鐵站啊，再坐高鐵走，都唔係唔得。咁當然啦，打車就一定係最方便嘅嚇。我有一個資訊可以俾到大家。大良呢邊仲有韓式烤肉添，哇，都幾間㗎喎。不過嚟順德就唔食韓烤㗎。仲話喂，如果我想翻到嚟，梗係唔係淨係為咗燒鵝噶嘛？行下可能去下清暉園啊咁。究竟呢度去清暉園有幾遠呢？呢度去清暉園，大家睇唔睇到？係咁近嘅啫。如果揸車一直行去到東樂路，咁就已經係非常之近。咁當然啦，大家唔揸車嘅話咧，過去即係揸車嘅行近良路又得啦，環市東路又得啦，10分鐘。如果你係用步行嘅話咧，我係唔推薦嘅。但係退一萬步，即使你係一定係要步行，也就係37分鐘嘅啫嚇。大概係點咧？大概就係你識行路，你識路咁計咧，大概就係西華路行到北京路咁上下啦嚇，差唔多咁上下呢個距離咧。不過當然啦，我唔推薦啦嚇。不過但係如果你係都要行咧，佢係沿住嗰個河邊一路過去嘅，咁都 OK 嘅嚇。可以嘗試下有部單車，係我見過一啲非裔人士都踩到，我相信各位觀眾都踩到。呢度啦，我睇下佢呢度係賣甜品定係賣麵嘅先因為佢哋呢度係除咗甜品仲有麵食嘅。因為呢個時段中午個個喺度食緊雲吞麵喎，咁冇辦法啦，好在啫。如果大家跟住我嚟話，逢北記去食雲吞麵啊，咁啊走咗去食甜品咁走咗去食雲吞麵咁啊弊啦嚇！好啦，唔好講咁多啦，我哋揾個甜品食下先。附近咧，又或者佢哋會叫新基路啦。咁呢度附近咧有一間宵夜檔食，炸豆腐係超級好食，不過而家唔好啦嚇。可能佢哋都未開工啊。通常咧晏晝4點先開工嘅嗰啲。咁而家咧就適合飲糖水嘅，睇下開工未先，就喺前邊嘅啫。呢度有個路牌啊，五姨婆糖水鋪，咁應該開工啦吧？呢度仲有洗車添。哦，應該係呢度，好隱世。哇！開工未咧？好似未開工喎。人哋寫住點半鐘先開工啊，而家仲有1個鐘，冇計啦。去翻華生行咯，係咪？點半鐘，下次有機會早啲嚟嘅。
先頭嗰度咧，仲有呢個阿三麻蓉湯圓都係唔錯㗎。咁等陣如果去到華生巷咧係多人咧，其實可以試下呢個。而且華生巷唔係話佢唔好啊嚇，其實佢中山都有分店，我哋都食過。咁但個好處咧就係清熱咯。佢招牌菜唔係雙皮奶嘅，係龜苓膏啊嚇。都知咧都係嚟食個杏仁糊啊，哇夠晒傑啊！呢個熱嘅杏仁糊湯圓，經濟實惠，10蚊嘅。咁啊除此之外咧，其實仲有好多選擇嘅湯圓，淨湯圓啊9蚊嘅，薑汁湯圓10蚊。咁啊即使係最貴咧，雙皮奶湯圓都係12嘅。之外仲有好多嘅，有小食啦，有其他嘅甜品啦、雪糕啦、甜品啦，非常非常之多。仲有果汁添，鮮榨橙汁都係10蚊。夠好香嗰啲杏仁香味，好正好正，同埋好滑㗎。哇，滑到，唔好再搞啦！啲咩咧介乎熱與不熱之間咧，係比較尷尬嘅。食凍咧又好似凍過頭，食熱嘅咩又好似熱過頭，都係食熱㗎啦。杏仁唔好食熱好啲，真係好香。人嘅節號裏邊咧，呢啲唔應該搞到咁多嘅，你啲風入咗去唔好。同埋唔算太甜咯，該有嘅甜味香味都有。首先咧，杏仁啊係會有一種，如果你中意叫香味，唔中意叫腥味啊。咁確實咧，佢就真係要用一啲甜味啊，咁啊令到佢再平衡啲嘅。又或者係杏仁茶類似都係咁咯。咁我係好中意杏仁，我中意杏仁多過芝麻糊食到成嘴都黑晒咧。真係幾好。啲價錢真係唔貴嘅。最貴都要12蚊，蓮子白湯圓啊10蚊。而家廣州糖水鋪越嚟越少湯圓賣，以前有好多嘅，甚至乎可以講係第一代咧，廣州咧啲小店咧由甜品開始食咧，就係食湯圓啊。咁最出名係中山三路啦，中山三路食湯圓王啊。咁後來湯圓王執咗一粒。咪冇晒㗎咯喎，因為賺唔到錢，邊個仲食湯圓慢慢食啊？又熱係咪？而且湯圓咧又要熱先好食嘅。呢天氣食湯圓最好，果然不錯，俾我食晒。如果再食得落咧，係可以再叫份鵪鶉蛋嘅。我之前睇社交媒體講過話，佢鵪鶉蛋好食，個鵪鶉蛋咧膽固醇比較高，慎重，所以都係算啦。我又喺呢度行下，咁啊睇埋前邊華生巷係點啊？大家如果喜歡翻到嚟又未去過嘅話，佢呢啲龜苓膏好正，呢度又有甜品啊、簡餐啊，都多好多嘢食喎又。咁啊華生巷就喺前邊嘅。嗱呢個位置，咁同埋咧，而家鳳來路呢度咧修路喎，咁還好啦，因為今日唔係一個節假日啊，所以又唔算話太擁擠啊。平時嘅話應該少啲人揸車，會少啲人揸車嚟嘅嚇。又係新開嘅喎，呢個係食勁啊燒鵝飯又係，仲有嘢飲添喎。呢個好食就應該係先頭嗰個好食嘅，一分錢一分貨。咁但係你話，又想試下啲平靚正嘅，咁應該都唔差，仲有嘢飲添。呢個就係我先頭所講嘅華生巷咯。呢度啲龜苓膏好正嘅，咁啊之前食過㗎啦。逢星期二休息，大家記住啦。咁啊今次我就唔食啦。前邊係寫住飛利浦嗰幾個字行入去咧，仲有個公園睇嘅。咁啊帶大家睇埋佢嚇，睇埋咧我就揸車翻廣州㗎啦。到李村應該係咁讀啦嚇。有兩個好得意嘅公仔嘅，但係咧對面又有一個嘅喎，究竟佢哋三個係咩關係咧？
一個呢個睇上一個女仔啦，對面呢係兩個，個男仔一個女仔咁樣咯喎。你呢度以前係咁嘅，咁後尾又畫咗啲畫上去。嗱，呢個啊安靜嘅感覺啊嚇。前邊係咪有個公園咧？你睇埋佢。哦，就係呢度。咁啊嗱，呢幅圖咧就講咗以前係爛嘅嚇，好殘好舊嘅。依家咧就變成咁樣樣。咁雖然你未至於到話，哎呀，我要買咗嘢嚟呢度食啊，順德就唔需要搞到咁嘅。但係你話如果真係買咗嘢喺呢度食咧，咁個環境其實 O K。咁當然你食完之後清理翻啲食物都 O K。咁啊飲咗啲老鼠泥就唔好啦嘛，同樣有醒獅添。啲壁畫嚟嘅巷仔裏邊，佢應該係想活化翻啲巷仔，小巷啊呢啲咁樣做下旅遊業啦。因為咧你淨係得食就唔得嘅，有啲地方咧就有靚景，但係冇好嘢食。順德咧就絕對唔會嘅嚇，即係第度冇好嘢食都順德都唔會。咁但係你係靚景咧，我老實講順德真唔多。咁啊，佢哋盡量想活化翻一啲咯。就算你俾人影下相，可能佢冇乜沉澱嘅，可能冇好多古仔㗎喎。咁但係你整靚啲相，整靚啲地方佢，咁等啲後生仔女啊嚟呢度影下相咁幾好啊嚇！好似澳門嗰個官也街咁就係啦，嗱又有美食係咪先？靚牛雜食，咁啊隔離又有影相喎，好似去咗外國咁，咁就旅遊業咧就想差都難㗎啦嚇。呢度同官也街比就有啲距離嘅，我哋要行翻出去啦。呢個可以行翻出去大路嘅，唔係嗰啲行咗唔知去邊嘅路嚟嘅。呢度就係醫院，原來順德第一人民醫院就喺呢度。咁隔離就口腔科，咁啊唔似廣州醫院門口咧逼爆人啊嚇，呢度就唔會嘅。我都係第一次行到過嚟呢邊，原來咁近醫院嘅。但係左邊呢度有好多鋪都冇晒咯喎，可能唔俾佢租出去嘅。原來冇乜嘢睇嘅，我哋行埋呢邊。咁啊先前就講過啦，其實最初咧，我今次嚟順德咧。我係想去食燒鵝啊！咁我最初咧就揀鵝鬼啊，後尾先揀咗嗰間。咁鵝鬼係點咧？之前同老婆去過嘅，裝修冇咁新淨嘅小食店。咁啊，究竟係點咧？而家帶大家去睇埋佢啦嚇。咁啊就喺前邊嘅啫，因為係咪又有巴士啦？呢邊咧順德大良呢邊啊，係多好多呢巴士啊，就唔似話上次去到容桂嗰邊，哇！你全程唔見有㗎。呢邊係方便啲嘅，咁啊對遊客都友好啲啦。咁啊中意慢慢行下，咁坐巴士都唔係唔得㗎嚇。鵝鬼咧就喺前邊嗰度行過去嘅，個名又唔好聽，但係咧食起身其實都唔錯。但係呢邊咧就唔同啊，禪城有得租電雞㗎嘛，呢度係冇嘅。呢度咧得呢種踩嘅共享單車嘅啫。咁你喜歡都可以嘅，冇問題嘅。去鵝鬼睇下。玩快就到啦！大家睇到前面有個藍色牌，嗰個咩茶莊下邊咧就係鵝鬼啦。鬼咧即係九大鬼嗰個鬼，就唔好講名氣咧。其實呢度係出名個先後嗰度嘅嚇。咁因為之前同老婆嚟過啦，食過都係覺得係真係唔錯㗎。咁啊，所以今次又試下另外嗰間咁。就係呢度啦，都係燒鵝飯為主嘅。咁時間你都係要早啲到啊，都係11點鐘開工嘅。咁嚟到而家呢個時間段啊，差唔多2點啦，都係好火爆啊！但係咧環境咧就冇先頭嗰個咁新淨咯，先頭嗰個咧就新開㗎嚇，呢個就有時間長少少啦。咁同樣你都係可以買完打包帶走食咯，係啊，好正啊！而家都好多人，咁有啲係遊客嘅慕名而嚟嘅，咁有啲咧就係附近開工，咁啊中午食飯嘅，個價錢係斷斤賣㗎。燒鵝就59蚊一斤，但係佢就唔搭嘅。咁啊叉燒60蚊一斤，咁你可以一人要1斤啦。
又或者之前我哋係咁嘅雙拼飯又得，你淨係要一個叉燒飯再要一斤燒鵝都得嘅，乜現斬嘅一定好食㗎啦。係好火爆喎，真係。咁唔嘢少啊，確實嚟到順德咧，你揀翻呢幾間大嘅，除咗呢幾間咧，都仲有好多間嘅。今日大家睇咗3間，食咗1間，都係最緊要新鮮，燒鵝一定係即係啱啱燒好嗰種咧，衰極都有個譜㗎啦嚇。又有雙皮奶喎，咁你就可以唔使好似我先頭咁專門又再揸車去食啦，你可以喺呢度。食完個燒鵝咁啊，再飲雙皮奶，又或者水牛奶都得嘅。咁水牛奶咧對身體負擔唔係好大，你可以淨係買支凍嘅飲咯。咁同埋啲味都唔係話好腥嗰種㗎，接受得到㗎，反而冇牛奶咁腥添。清甜嘅感覺咯，同埋真係好多巴士啊，大量呢度。仲有筒骨粉添啊，之前見過㗎啦，但係係咪冇客先？我呢個衡陽嘅有冇客咧？呢個係新開嘅，都多人喎。黑松露豬肉滑啊！哦，食火鍋嘅，睇唔到添呢度。食火鍋雲南菇菌。後就同大家講埋交通路線啦，好方便嘅啫。呢度咧，如果要去地鐵站嘅話，咁最近嘅咧應該係等陣先揾到啦。最近嘅應該環市北站，咁更近廣州啊。咁呢度咧嚟先頭，我哋係華生巷唔係好遠嘅啫。咁同埋又或者阿五姨婆嗰度咧都幾近嘅，係咪？咁其實就算我喺呢度行路過去都係9分鐘。附近咧亦都係好多食店嘅，對面有一間眾湯和嗱，我斷估有湯飲有飯食，咁應該飲湯㗎啦，嗬。呢個都做得越嚟越大咯喎！之前我哋經過嘅時候咧，見到佢都係賣呢啲火鍋配料㗎，裏邊有豬添，咁嘅豬架㗎。咁而家又有繼續做喎，咁佢應該係火鍋超市啫，你買咗嗰啲配料坐喺裏邊食啦，我估，但冇客喎。麵係豬腦骨髓湯。哇！豬腰雞子寶到啊，不得了啊！對面呢個新開嘅，就係仲勁添，拉埋條線出嚟充電，識玩啊！年中慳唔少啊！我都係時候翻去啦，一路行慢慢行翻去，揸車就得啦。睇到呢度，大家記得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同埋記得幫我點個 like 嘅。呢一點係好重要啊！大家有機會翻嚟順德玩。又嚟到晚餐時間。一翻到嚟咧就食咗呢個先啦，梗係咁咧肥嗰啲咧就擺咗喺呢度先，嗰啲叉燒啊尤其，但係燒鵝咧就有個髀嘅喎，唔知擺咗咁耐會唔會冇咁好食？係一定會嘅，一定係啱啱出嚟嗰陣最好食嘅燒鵝。我凍咗佢係咁樣嘅個皮，個頸嚟㗎。頸，我想食頸。哦，佢係食頸嘅。佢燒鵝頸我食。燒鵝頸食。雞頸唔食係嘛？雞頸唔食，幾好啊呢個，而且又唔係好驚人嘅價錢，都係圍到呢度有斤幾㗎啦，都係圍到60蚊到一斤啫嘛。另外由於燥熱嘢食得多啊，所以咧要有呢個。要飲呢個咧就係我諗廣東人應該都知係咩嚟㗎啦。就冇加茅根啫嘛。冇所謂啊。最緊要係個馬蹄最清熱，千祈唔好話我哋唔食蔬菜啊！哇，你睇佢啲蔬菜多到，下邊有金針菇，有洋葱，有粟米，薯仔添啊，仲有切到好似一條條咁喎，仲有木瓜。咁然之後呢度仲有一盤生菜。既然有得呢個盤啦，咁梗係攞啲嘢落去烤下㗎啦，呢個係魚豆腐啊，個女買㗎。仲有呢個主角啦，烤羊肉。早幾日咧火鍋已經食過㗎啦，今日咧就變咗烤。咁至於呢邊已經熱好咗咯喎，咁至於我啊飲咗個，呢個都唔叫涼茶啊，呢個糖水。冇再落個糖㗎啦。梗係有啦，咁就奇怪啦。飲㗎喎，豬
酸糖嘅。呢啲咧好好飲啊！而且咧，大家要搞清楚啊，老婆所謂落嗰啲糖咧，其實係蔗糖嚟嘅。咁誒多誒咩都冇益㗎啦。但係咧，蔗糖咧已經係最健康㗎啦。呢邊就已經開始冒緊煙㗎喎，哇！好吸引。金針菇又諗唔到咁樣整幾好食，整過幾次。我啊嚼埋呢啲先。呢個係咩？燒鵝汁。係。好少少落去。好，佢唔會太鹹嘅，燒鵝汁幾好。有啲好死鹹嘅，如果好死鹹我都唔要，但係佢冇。基本食得。咁我試下呢個再煎燶咗少少嘅叉燒先。係啊，嗱，今日中午咧確實就肥咗少少啦。而家煎晒油出嚟啊嘛，仲燶咗啲㗎。仲燶咗啲啦。哇！再煎下先啦。佢呢個叉燒，不過你等落去呢幾嚿肥啲啫嚇，其實就唔係全肥。因為你要將啲油出嚟㗎。你將嗰啲油引咗出嚟咯。如果唔係你點煎嘅？咁啊，同埋如果真係覺得肥，咪可以咬側邊咯。嗱，咁樣再煎過啊，燶啲添。有少少似個豬頸肉嘅感覺，幾爽口嘅。呢個叉燒啲肉，呢嚿手，哇！佢再攞落去索嗰啲汁㗎。索嗰啲汁咯，梗係攞嚟。嗰啲麥芽糖。係啊。通常係會用麥芽糖，唔係用蜜糖嘅。夾咗個碗度先。係。嗱，呢個食得。哦，呢個係木瓜嚟嘅，木瓜本身食得嘅，加埋咧。呢啲加埋佢。嗰啲薯仔未得。薯仔未得，薯仔煮下先。洋葱啊，嗰啲仲可以等等。我煎燶少少。叉燒嗰啲燒鵝可以夾得。要佢啲熱翻就得㗎啦。係啊。觀眾咧就話想睇下你嗰個切肉機，咁啊睇下幾時切嘅時候就展示一下啦。電動嘅喎。哦，電動添啊，仲要。其實就係網上買啲電動啲嚟咯。我不過擺落去咁啊，就自己識切嘞喎。係啊。就邊切㗎。咁我可以較厚度。可以較厚度，但係你話切到牛扒咁厚唔得。可以切薄為主。咁啊，通常咧飯咧食少啲係啊，咁啊餸咧反而食多啲冇乜所謂。蔬菜咧就一定要食多啲咁樣。好似呢個木瓜，仲有呢個啊，而家唔記得住啊！大家知唔知呢個係咩？因為食呢啲烤肉好流。一食呢個。所以就要有呢個啦。北苑周家嗰時係啊，全部都係肉，就係嗰一碟。叫錯咗嘅係鹹酸，但係冇問題，啱啱好。跟住啱好啊！中和翻。菜啊。係啊。因為你酒樓通常嗰啲菜好鬼油。嗰嘢又叫得急，你知唔知啊？我唔中意喺酒樓，即係有時佢煮啲菜一般都油，或者你整嗰個咩上湯咯。上湯咯，但係上湯又有鹽，都係好難。我哋平時食菜係枕霎嘅啫。呢度勁啦！呢度咧有一種新嘅食法啦，大家冇睇錯，呢個係一嚿叉燒，呢個係一嚿酸蕎頭，下邊有塊菜葉。呢個正咁食啊！個女亦都翻咗嚟啦嚇。呢啲咧，尤其係對於嗰種咧屋企人前後腳翻嚟，有啲又話唔餓得，有啲咧又話遲啲翻唔知幾點嗰種係最好噶啦。細條啲啦。仲要包個洋葱添。
係因為絕對唔會凍噶嘛。尤其咧冬天啊，冬天啊，而家唔係。以前我老豆怕凍啊啲餸，咁咧佢係下邊有個盤熱住啲餸㗎。嗯，咁啊呢個就唔使嘅，你呢個一邊食新唔使鮮正咁樣。係嘛？飲住可樂都唔怕凍，跌咗出嚟添，弊要我飲可樂啊，陣間。跌咗出嚟添。你一齊食正。嗯嗯，係咪？呢個組合真係極致，非常好。係啊，好正。嗯係咪好酸甜？之中又唔會話好滯，嗯好清新。你哪怕咁肥嘅叉燒都食得落，再加個洋葱香咁樣，好食。冇買錯喎呢個。冇買錯，食咗半啦已經。咁犀利。南沙買，南沙嗰次買。呢個就係蔗汁啦，我哋係用個電飯煲嚟煮嘅，好簡單，咩全部掟晒落咪得咯。係。咁啲蔗啊，老闆娘已經批好咗㗎啦。咁啊馬蹄啊唔使洗佢咯，批佢咁咪掟落去。切咗一頭一尾。係啊，即係切咗嗰啲，因為佢喺泥裏邊生長啊嘛。落一磚糖啊，實好飲。嗱，最後講埋呢個啦，係講下使用心得點啊？有咩要講啊？即係反正就係你如果嗰隻碗係要用鋼絲刷嚟刷嘅咧，你就唔好諗啦。因為我嗱，好似呢啲碗我都係自己揾鋼絲刷過先放落去，因為有時有啲漬係真係好難洗啊。你唔好諗住佢真係好似呢啲花咗嘅咁咧，佢就唔會話再恢復㗎啦。就係咁樣啦。但係啊，筷子係洗得好乾淨。其實佢真係洗得好乾淨嘅。嗱個叉咁樣好似，即係算係咁噶啦，我認為啊，最主要咧佢係可以呢度加水。喺上邊加水。係啊，好緊要一個，如果唔係你又要揾人嚟裝條水管，又要有啲仲要轉嗰個底下轉櫃，即係你個水喉喺底下噶嘛。你仲要轉穿呢個石板啊！咁你真係大鑊啊！好用，總結晒。係啊，同埋咧，我而家你可以用幾多碗都得，我中意用幾多碗都得，因為唔使我洗，我就執晒落去得啦。冇錯。咁你呢度加少少洗碗鹽就得啦。我講洗碗凝珠，咁後期我就攞咗呢啲洗碗鹽。咁啊就係咁啦，呢隻藍白嘅，咁啊你倒少少喺度咁就得啦。因為佢入邊仲要加嗰啲唔係，呢個叫洗碗粉啊。洗碗粉。係啊，仲要加洗碗鹽㗎，咁兩種嘢。